100年前的吉贝屿，没有污染，没有猜拳，没有 KTV， 什么都没有，只有轰烈的爱情。传说中有一对男女，彼此深爱着对方，男的在海上打鱼，女的在岸上织网。有一天，男的在海上干活的时候，风暴把渔船打沉了，女的在岸上看见，大声的叫着不，就往海里跑去。从此以后，就没有人再见过这对年轻人。有人说，吉贝屿的海豚就是这对年轻人变的，因为吉贝屿的海豚是最多情的。他们找到对象以后，永远都不会分开。哎，还有，世界上也只有吉贝屿的海豚会发出不的声音。顾小爸听啊，你们好难吃哦。你明明讲的是一个恐怖的鬼故事嘛！哎呦，你不要理那么多好不好？哎，来，快点来吃块西瓜嘛，甜呢。吃了啦。拜托你不要每天不挂在口边嘛，講句好都得啩。係你哋改咗個名叫阿布啫喎。哎，你們幫忙！我跟你講過多少次了，跟女兒講話不要一半國語一半廣東話嘛。你看啊，現在廣東話講不準，國語講的沒有高低音，台灣話也不會說啦。哎，拜托，你的國語講得那麼好，你教他呀，我費事同你拗啊死肥佬。哎，你在說什麼？最後一句說什麼了？你哪部的講什麼？哎，我問你在說什麼嘛？回講咩嘢？酒沒有了，怎麼還不講？景氣不太好嘛，今天的母老差不多了。我傻話，我請客。阿布啊，半打啤酒酸爆爆的。那些人啊，好討厭，每天來白吃白喝。待會你拿啤酒出去的時候啊，給他多加一點水。啊？又加水啊？不太好啦。阿布啊，酒快來了！哎，酒到。阿布啊，這是啤酒沒有加水吧？絕對沒有。哎呀，可以這樣啊！快點，一人一杯，一杯。來，乾杯！哎，阿布啊，你幹什麼？傻丫頭啊！你要害死別人，不要害死你爸爸。有 KTV 的唱 KTV， 沒 KTV 的就看電視，沒電視的
就听隔壁吵架。所以嘛，现在的吉贝雨连海龟都不下蛋了，何况是爱情。好，搞定。自己摇，这是我在杂志上新学的，最新流行的，真的。哎呀，阿布，我有东西要给你啊！我打了一辈子的鱼哦，这个是我见过最有机会有珍珠的生蚝哎。啊，那有没有？没有。那你花了多少钱去买这个啊3000多块。谢谢。还有这个啊，这是我朋友在台北开的，他说如果我们去的话可以打折，所以我想说，你想娶我啊？不是啊，我的意思是说那个，对了，我想娶你。你拿一个这么大的生蚝就想要向我求婚啊？这个正好不是那个了，我的意思是说那个，对了，我想求婚。好，啊？让我考虑考虑。这个龙也真行，这么大一招也给他找得到。他今天向我求婚，是吗？那你喜不喜欢他？我觉得他人挺不错的啊，很勤快啊。我问的你是喜不喜欢他，那么我以为5个字就解决了，我喜欢他，我不喜欢他，啊？哪里喂？哪里喂？呀耶耶耶耶耶，那耶耶耶，哪里喂？妈，你为什么会从香港那么老远的嫁过来给老爸？哎，你老爸以前很英俊的呢，而且他煮东西好好吃。你煮的东西也不错啊。哎，那不同的，有你喜欢的人煮东西给你吃啊，特别好味道。喜欢一个人的感觉是什么样子的？喜欢一个人的，你会很想看到那个人，看到那个人的时候呢，会好开心；看不到他的时候啊，好像掉了一块肉似的。连他睡着的时候啊，你都会牢牢地看着他。当你有这个感觉的时候，你一定是很喜欢那个人，这没错。香港有什么好吃的？香港啊，老梅船呢，味道不错啊。你对龙吟没有感觉是吧？那只是生你出来的，命呢是你自己的，自己的事情自己决定喽。阿布，阿布，阿布，阿布。阿布乖，我有一件事要跟你说哦，龙吟向我求婚呢。笑什么啦？我听过一个故事哦，说所有的人呢，本来都应该一对一对的，可是不知道为什么，来到这个世界上之后，大家都分开了。所以，大家就不断的寻找，一直找到自己的另外一半。
的你呢？香港，你老婆？好浪漫哦！你甲我有缘无分，唔通耽误青春。你悲伤的时阵，因我稀微心酸，藏我风雨冷酸酸，只有寂寞陪伴阮。你是不是有事情要跟我说？啊，不如你帮我选了。那是你们叫我选的哦。不好意思，你们告诉我香港的那些店的那个住址在哪里？去哪啊？哎，我带你去买啊！去哪？去哪？你好像认识那个有老板的老板啊。台灣人真係講咩啊，四眼仔？廣東話你識聽嘅？驚奇咩？啊！你寫第一次坐飛機啊？你點知㗎？我梗係知啦。喂，香港新機場咧好大㗎，好易蕩失路㗎。都係咁啊，我帶你真係玩下。曼克頓咯，咪仔，個個場我都熟㗎。嗱，我猜親會咧，好多人賣你㗎。嗱，同我玩好威㗎，好啊。你這似樣定孖生啊你？四眼仔唔識世界。啊！洗手間好似冇人。早晨啊，老爺，現嘢啦。開會啊！Bill, are you ready? Oh, good. 好啊，人齊啦，開會啊！陳生早晨。早晨。Wall Street 有咩消息？收咗市之後，獅子基金喺 Interbank Market 不斷借錢，就算隔夜前起到20厘啊，佢哋都有幾多收幾多。幫我查下幾件事。第一，查下拉恩芬手上 short 咗幾多張 Nikkei Futures。第二，
check 下大藏省日本yen係咪有好大嘅升值壓力？第三，check 下美國喺日本嘅海軍基地係咪就嚟躍到？如果所有嘅答案都係 positive 嘅話，佢哋空幾多，我哋買幾多。但係呢個對沖基金啲老細有2個係 Nobel Prize winners， 佢哋用嘅 formula 應該係天下無敵嘅喎。應該就天下無敵，但係衰貪心，揸住400億美金炒到4000億，遲早出事。照我 order 去做啊！係，陳生。Thank you。我訂100支玫瑰花，連埋張卡，同我送去俾卡門 office hour 送去。你唔係同佢甩咗嘅咩？做朋友都得嘅。你大個仔啦嘛，應該好正經揾翻個人啦。揾唔到啊！咁多個都揾唔到，個個都貌美如花，大方得體。就大方得體一隻。咁你想揾個點嘅啫？揾個好笑嘅咯。唔使客氣喎，食啲嘢先啦。估唔到樽飄到咁遠啊！去到台灣，我真係幾服你嘅。執咗個樽就嚟咗香港，浪漫得嚟都幾勇啦。不過世事嘅嘢咧，往往都咩啊？即係世事嘅嘢咧，往往都。唔係啩？係咧。咁邪？有幾邪啫？唔係啊。係咧。你真係？真係。咁你嗰個樽係寫俾你男朋友㗎 ？Ex-boyfriend。舊男朋友啊。乜你咁嘥唔中意女仔都有嘅？有幾嘥啫？好嘥喎！你咁靚仔。有幾靚仔啫？咦？好靚啊！唔怪得你抌個樽落喺咁龍灣踢啦。我都係因為你塊板啊，先搬嚟呢度住嘅啫。都唔係啦，我都係幫你喺酒店 book 定間房，你聽到翻台灣啦。唔好，我咁大個女都未出過門口，第一次嚟香港，梗係玩翻個本先咯。香港冇嘢玩嘅喎，香港好悶嘅喎。你聽到酒吧啦？唔係咧，我聽我朋友講，香港好多地，做壞咗好多嘢食喎。我都係打電話幫你喺酒店 book 定間房先啦。唔好啦，我冇錢㗎。你唔好見我啦。不如你俾我住喺呢度先啦，好唔好？唔得㗎，我唔同得女人住，我猛整㗎。唔咧，好咧，唔該你。得咧，唔該你，你溝咧。人哋一個人由台灣過嚟呢度揾你，點知我貨不對辦喎，又話人哋浪漫，而家又咁樣對人。好，我走。阿哥啊，係留張貼啊！
帶低咗個袋，鬼整啊！最怕人喊噶啦，搞到人哋心都噏晒。等人收工帶你去玩啦。不如我陪你去開工啦。你做乜嘢㗎？我就係全港首席 makeup artist， 江湖人稱化腐朽為神奇，亞洲第一神手呂8歲。有得食噶啦！幾時完啫？仲有6個鐘頭啫嘛！有冇搞錯啊？我有冇搞錯啊？閂翻個蓋啊，漏晒光啊！你有冇搞錯？漏光啊！閂門啊嘛！Sounds so nervous on the phone. What's the emergency? No emergency. I just missed you. You don't miss me? Sit down, I'll get you a treat. Tell me, what's going on? Maybe you better go. 陳子午，咁好天氣遊船，可唔 call 埋我？唔請你都嚟啦。喂，雜誌話你同我女朋友拍緊拖喎。雜誌講你又信？成熟啲啊，盧奶話。喂，咁係唔係啫？係。你由細到大都係咁樣嘅，咩都要同我爭嘅。喂，嚟啊！聽講最近你對我哋公司啲股票好有興趣。我對任何股票都有興趣，唔單止淨係買你公司嗰隻。唔好話我唔先至聲明啊！我哋自己圍內揸晒所有控制權嘅，你唔使旨意收購我哋公司嘅。即係點？你而家企緊呢隻船係我嘅，個女朋友係我嘅，你用咁嘅態度同我講嘢，你有冇搞錯你？今日你叫我嚟，個目的係咩咧？同我講對唔住啊！唔好話我唔俾個落台機會你啦，兜口兜面唔好意思講係咪啊？我走咗之後5分鐘打電話俾我，同我講5分鐘。而家幾點鐘？而家5點半。喂，帶隻錶又睇唔到時間，你帶嚟做咩？邊個得閒同你帶錶啊？帶寫嘅啫嘛。嗱，幫我及住佢。5分鐘之後佢唔打俾我，幫我掟佢落海，俾個水泡佢，唔好浸親佢。係，老闆，幫我啊！拜拜，老細。拜拜。喂，快打俾我老細，聽講對唔住。
晚啦，我老婆大咗肚噶，我真係趕住翻屋企睇佢噶。係咯，咁真要我哋掟落水咋嘛？我飛步 ，OK， 行啦，鬆手啊！落水啦！哇，好彩！Are you okay? I'm fine. Call you. Wow. 去咗邊啊？喂，見唔到嘅喺邊度啊？你冇嘢啊嘛？曹雲，唔好再跌落水啦，我幫手。啊！佢落咗水啊！佢喺度啊！喂，喺前面！救命！救命啊！救命啊！斬緊啲啊！炸彈，你嗰邊有冇啊？滾啦！老細話過，如果佢唔對唔住嘅話，等佢落水啊嘛，俾埋個水泡佢。而家我哋咪做齊晒咯。係喎，喂，可以收工噶啦噃。你没事吧？你是？大布。啊不是，你是难民啊？对，我是难民。越南难民？对，我是越南难民。你们多少人一起来？就我一个啊，怎么样？谁在开船呢？你積極啲得唔得？冇得積極啊！好肚餓啊！你唔肚餓咩？我又冇啊，不過好想食啲嘢。喂，有排嘈
呢排嘅喺見啊，好好啊。傾咩？不如我哋傾下咧，你最中意啲乜嘢啦？我啊，唔係啩？嗰啲車啊、樓啊、女人啊，好悶喎。咁講下你最憎啲乜嘢啦？我最憎唔同我咁中意。咁你最憎乜嘢？我最憎長大，因為大個咗之後咧，冇得人情，同埋咧冇人性咩？任性。任性。任性。同埋越大個咧，就越少人食。咁你最中意咩？晨身汗嘅時候沖個涼，一大早起身嘅時候咧，有碗熱豆漿。家下我都想。啊！原來我哋香港啲星星幾靚嘅喎。香港嘅星星啫，啲星星度度都係咁靚啦，睇你惡唔惡高個頭睇下啫嘛。流星啊！係啊！阿媽話見到流星嗰陣咧，即刻摸住個褲帶咧，就講到頭起個嚴重壓力，好嚟㗎啦！我真係今日冇帶褲帶出街啊！嗱，流星啊嗱！你最中意咩魚？今日咩時候？金伯牌。講出嚟就唔靚㗎啦。喂 ，Silicon Valley 嗰幾隻股點啊？同我 hold 住啲貨，仲會升嘅。琴晚我見到羅奶話，佢話喺啲股票俾啲圍攞人揸住晒，你幫我 check 下。幫我出翻個電話，潛咗水。不如我送一送你啊！要行成個鐘都叫唔到車嘅，沿途又多警察查身份證。唔使啦，
不如話俾我知呢度係邊度，自己行翻去得㗎啦。呢度前冇路後冇路，當然幾日百里都冇人要阿姑。我叫阿姑啊。阿姑啊。阿姑啊。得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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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車。哦。喂，唔係叫你啊，呢個小姐。啊，老爺啊，呢度坐咗2個位嘅啫喎。我知啊，嗱，呢度20蚊。前邊嗰度咧有好多車搭嘅，有的士啦，有巴士啦，有小巴，仲有地鐵添。老爺，你好嘢。咁大間屋你一個人住啊？我同我管家一齊住。管家，激激地2個人住都夠啦嗬。你坐下先啊。我可唔可以周圍睇下？哦，好啊。唔該。你喺度揾咩？我揾嘢餵魚啊！哦，唔使㗎，呢個係電子魚缸嚟㗎。嚇！你過嚟啊！你過嚟。你做咩養電子魚啊？唔好咩？第一唔使換水，第二啲魚永遠都唔會死嘅。咁停電點算啊？喂，你咁大間屋有冇請啲朋友嚟玩㗎？我冇乜朋友。真係好悶。你又做咩啊？你好中意打交㗎？有啲人中意打golf，有啲人中意跑馬，我就中意打拳同埋健身。呢個八爪魚做咩㗎？唔好問咁多啦。我諗都啱你嘅，你入去換咗佢。Betty 啊，我叫的士嚟我屋企，20分鐘，好啊。呢個入邊換衫嘅，鏡後面有間房嘅啫喎。我點知你鏡裏邊有間房啫？好肚餓啊！係非常之肚餓啊！我都係嘅。香港係咪有啲好出名嘅南米飯啊？你話嘅呢間話咪好好食啊！呢間餐廳我成日都叫嘅。咁樣嘅廚房你唔煮嘢㗎？太多油煙我唔中意。
你蒙住我做咩啫？你快啲食啦！食。做咩啫？我笑你嘅樣食嘢好好笑。你好多錢㗎？算有錢啊！你做咩㗎？垃圾。講真啦。買垃圾。唔講咪算咯。我可唔可以要杯汽水飲啊？果汁咯，健康啲。阿姑啊，落咗 lift 咯喎，你做咩？夠啦嚇，唔好再喺度嘻嘻鞋啦嚇。啊！我話有嘢俾你聽啦，原來咧嗰個樽真係有意思嘅噃。梗有意思啦！我抌個樽落海，俾你執到嚟咗香港，跟住又供你食供你住，咪就係咁咯。唔係咧，我之前咪同你講過嗰個咧。陳子午啊嘛，你講過好多次啦。係啊，琴晚真係。好刺激噶嘛！你講過好多次啦。我覺得佢呢班人覺得佢好得意噃。得意？嗱，呢啲雜誌咧每個星期咧就準時出版，而佢嘅女朋友咧就每個星期準時換畫。花 fit 係咪貼切啲啊？得意，睇下先。啊，佢啲舊女朋友講佢。佢雖然唔識氹我，又唔嘴甜舌滑，但係其實佢係一個好浪漫嘅人。雖然佢成日黑黑面，講嘢又超級骨累脆，但係其實佢係一個大細路。佢好勝心好強，又中意追求新鮮感，決定咗嘅嘢永遠都唔會改變。同佢一齊好冇安全感。咁即係咩意思啊？貪新鮮咯，見到一個就追一個咯。決定咗嘅嘢唔會改變啊！即係話飛你啊飛你啊！可能嗰啲女仔同佢唔夾啫嘛，邊有人俾安全感啫？安全感係自己俾自己嘅。我費事同你講。人哋咧，香港已經冇咩好玩噶啦。返台灣啊？我覺得陳子午幾好玩。好玩都要人哋侵你玩至得㗎，唔通走到人哋面前1、2、3啊，除晒衫俾人睇咯喎！黐線，佢梗唔係咁嘅人啦！黐線，佢點會唔係啲咁嘅人啦？咁你都成講啦，佢係一個好勝又貪心先嘅人。我已經有計仔，不過要你幫手。你唔好搞我。幫下手啦。費事睬你。伯母，阿布到底到哪裡去了？好像拾到一個玻璃瓶，然後到香港去咯。這一次我一定要把阿布找。周潤發，周潤發，周潤發哥！我嗎？我不是周潤發。真係講國語嘅？小姐，你認錯了，我不是周潤發。你咪玩我咯，點會認錯啫？係啦，先生先生，佢係咪周潤發啦？哎呀，發哥，哎呀，點會喺度見到你嘅？啱啱喺荷里活拍完戲翻嚟啊！簽名啦，簽名！先生幫我影先，幫我影先啦。好。佢是我。1、2、3影。哎呀，好靚啊！阿小姐，咁你都唔該啦，幫我影張。阿發哥唔該，你真係當咧揾支槍指住我咁樣啊！你準備1、2、3影。哎呀，好開心啊！發哥你真係好人㗎。哎呀，
攬下，係啊，我都攬。哎呀，好大把錯，遲啲寄翻上學嚟會啦。拜拜。喂，同啲相帶翻啲相俾我。哇，快啦，大哥！喂。我的皮包！喂，開門！我哋已經 check 過勞氏化工，上年集團嘅營業額有13% 增長，除咗稅後，純利都有10億港元，股價比例帳面有成30% 折讓。我哋亦都透過唔同嘅途徑喺街外買咗16%嘅股權，但係盧乃華同埋幾個大股東呢，就死揸住佢哋手上嘅65%嘅股權唔肯放。如果我哋再將個收購價提高嘅話，個日價會好高嘅喎。同我放晒股票去。千さん、全部の株を一緒に売却すれば株価は下がります。このような高値で購入し、安値で売却すれば我が社は大変な損失を被ることになります。指示通りにして買ってください。同我約 KK 食飯。係陳生。Who's KK？KK 係環境保護署嘅 director。等呢吧，上下落啊，我啊落，啱啱樓上探完朋友，呢度頂樓嚟嘅。係真係落樓下探朋友先啱。探邊個啊？探下邊個兒生女咯。叮叮叮叮叮叮，啊幾清靜喎呢度，賣幾錢尺啊？銀行按都8成幾嗬。你做咩寫啲嘢喺我門口？我都唔知你講乜。咦？你睇嗰邊？你再喐手唔得啦！鬆手先，鬆手先！你做咩寫字喺度？你鬆手先啦！手自己嚟喎！夠啦啩！我唔識功夫嘅，我負責送嘢嘅咋。送咩？喺後面褲袋。哎呀！咦？哎呀，死火啦！今次大家好得快，放我一馬，睇下先啦。你點啊？哇！頂樓碌來算係咁嘅啩？冇嘢嗬？冇嘢。咁其實查實佢信唔信我係黑幫頭子嘅女朋友啊？我點鬼知佢信唔信啫？喂，你條橋得唔得㗎？一定得㗎。咁下一步點啊？下一步就靠你班兄弟姊妹幫手㗎啦。嗱，一睇就知我哋唔係好人啦！我哋今日專嚟斬你啊！喂，唔怕話你知。係喎，呢啲男朋友啊，是台灣的黑幫投資，我的投資不習慣你男朋友，所以叫我們來劃花呢方面需要投資。而家到你，真係唔到你唔算啦，報紙都賣到行晒啦。對啊，現在香港黑白兩道都在找你。Hello， 我殺好狼喎！啊，我有行啦！
你冇事嘛？呢班人我唔識嘅喎。咩話？嚇，冇啊！睇到你個樣啊！呢次個蒙住面咁落力嘅。你再懟你流血啦！哇！今日算你好彩，我大佬重傷。我哋有時間先追到我哋嘅片啊！片啊！片啊！算啦，我哋唔好追啦，我哋都走啦，一陣間警察嚟噶啦。嚟咗啦 ，Sunny sit Sunny Sunny sit Sunny Sunny sit。有人報警話呢度有人打交啊！係啊，啱啱有人襲擊我。你呢度有冇留低咩線索啊？有啲雷球棍。Sunny 咩啊？點啊？有咩線索冇啊？嗯。Sunny，如果係冇頭緒嘅話，就幫下手叫白車啦。呢度係我工場，好安全嘅。點解呢度全部都係垃圾嘅？我咪同你講我賣垃圾嘅咯，但係呢度垃圾好值錢嘅。垃圾值錢，真定假㗎？上次流落荒島，你話你係越南難民，呢次你俾人追斬，你話你係台灣黑幫頭子嘅女朋友，點解你身世咁離奇嘅？係啊，依家同一齊好危險㗎，你驚唔驚啊？我冇咩驚。梗係咪覺得同一齊好刺激咧？係咧，你點會做咗黑幫頭子嘅女朋友嘅？我台灣咧，屋企附近有間差館，間啲差館門口貼咗好多通緝犯啲相㗎嘛，係咪？其中一個咧，條眉又特別粗，對眼又特別大喎。咁我日日經過，日日對住，咁你知有樣嘢叫做日久生情啊嘛。出知點啊？去揾佢咯，令到佢愛上我咯。咁你見到佢之後有冇好失望？佢好有型㗎，跳舞又叻，都不知幾浪漫啊！識跳舞就浪漫㗎啦。你識跳舞嘅咩？咩識啊？呢啲，擦擦擦擦。係啊。咁呢啲咧？噔噔噔噔噔噔噔。係啊。切，呢啲咁喎，咁你識唔識嗰啲刺激啲㗎？識。係咩？咁呢把先過嚟救下我啦！你驚嘅噃？我唔驚。擺喺度，跳喺度，跳嚟，跳跳跳。係。係啊，嚟咯噃。
激啊？刺激啊！冇啦。啊，你唔係驚咩？唉，揾多款啊！嗱，只要你唔驚嘅話咧，你搭住我，你唔好喐就得噶啦，咁我就會好多個花款噶啦，好唔好？好啊好啊。你搭住我先啦，嗱，走3步啊，1、2、3。最大嘅生產就係製造垃圾。你而家做垃圾再做嘅生意都幾啱嘅，正所謂人棄我取，人取我棄啊嘛。你上一次都做得幾好，將美國拉芬嗰班友搞到扎扎跳。而家出邊啲人話你係我徒弟，我都幾開心。多謝你。唉，唔好話多謝，要你本身係咁嘅材料先至得㗎。係啦，最近又搞啲咩啊？聽講你想收購你個老友盧禮華嗰間公司啊？知唔啊？你知唔知贏嘅最高境界係咩咧？贏嘅最高境界唔係話要贏到盡，係要贏到對方心服口服。老細，出咗事啦！你講。咁咪全日收市係跌咗2成，而家估計係6個半。你講市值跌咗幾多啦？我諗啊，20零億到啦，同埋已經證實咗係陳子午掟晒啲貨出嚟嘅。陳子午最近有咩動靜啊？聽講佢就同啲銀行家行得好埋，想搞收購。如果佢想搞收購，佢冇理由掟晒啲貨出嚟㗎。同埋而家佢嘅價壓得咁低，都好傷㗎喎。陳子午都諗乜嘢啊？老細，啊？你做咩搞成咁啊？我幫你出去報下陳子午啊嘛。咁你有冇打傷佢啊？哦，咁佢一啲事都冇喎。你點解會咁做㗎？你萬一打傷佢，我點同佢父母親交代啊？又或者萬一，你睇你哋唔使萬一啦，俾人打到豬頭咁，我點同你父母親交代啊？係盧老先生嘅意思啊！哎呀！阿老豆做乜鬼嘢啊？哦，唔夠人打去僕人，咁不如你揾多一份插佢啊！啊，不如揾張肥冧佢嚟。哦，係噃。唉，你今日係英雄嚟㗎，你今日狗紅㗎，要打堂堂正正咁打。啊，咁又係噃。係啦，我哋喺外國揾個打仔翻嚟，打要打贏佢，身材要細粒過佢，最好咧係要靚仔過佢，咁就一定激死佢啦！你做咩啊？我呢個手勢啊，係叫你睇醫生啊！走啦！錯咗咩？请问有没有看过这个人？哦，这个人啊，Mary，不，Mary 啊，呢個小聰明啦，小聰明唔係 Mary 啦，做小聰明做推，我知道他，你跟我來。Mary 在哪裡啦？不是啦，我呢個做推拿的。我話晒知道小聰明嚟。小聰明，你說什麼？你怎麼懂得小聰明？如果個推拿呢？那個推拿的是 Mary，馬上知哪個嘛？啊！Oh my gosh, what's he doing? Elva， 點啊？我靚唔靚㗎？靚。點啊？
係你呢套衫咧。啊！我借你呢套啊！嗱，你去中環醫喪抗立 P 揾個喪科射蠟科，你話我介紹嘅，咁佢會幫你執套衫噶啦。我食你住你，而家又使埋你呢嚿錢，邊好意思啊？唔使咁感動啦，求其你開心咧，就我開心啦。拜拜。喂，點啊？咁一陣間食飯，我應該點做啊？你而家係飾演一個黑幫頭子女朋友嘅角色啊嘛，你咪用方法演技演好你個角色咯。啊？即係點啊？求其啦，串啲啦，串啲咁啦，都算係唔話得啦啩。嚇！唔通個傻妹又賴低嘅？咦？揾邊位啊？电视！哎呀，我的阿木呢？交出来！我的阿木在哪里？交出来！求求你告诉我，阿木到底在哪里呀？陳生，唔該。陳生，你喺度做咩 ？Excuse me， 呢位小姐靚得確係交關，我個人認為加啲風添就真係 wonderful。你今日好靚。我知啊。你做咩啊？呢啲82年嘅紅酒。我仲飲得出摘葡萄嗰個人係60年出世，洗葡萄嗰對腳仲未洗添。食咩？你話事啊？不過唔知呢度有冇臘味飯食㗎？嚇？我講笑嘅。嚇得我啊！中意食係咁多人望住㗎。叫你翻入去先，有事叫你。Excuse me， 點解今日冇其他客人嘅？今晚淨係我同你嘅啫。哎呀，咁咪冇明星睇咯！我朋友話呢度好多明星睇㗎噃。咩你喺屋企咁悶，出咗街又咁悶，你真係一個朋友都冇㗎？以前唔慌唔冇朋友。阿盧生，唔好意思啊，盧生，盧生，阿盧生啊！陳子，你話俾我聽，點解你咁衰嘅？點解係都要將我公司股票啲價錢得到咁低？我同朋友食緊飯，聽日打我公司。你話俾我聽啊！點解你咁乞人憎嘅啫？你專門做埋晒啲損人不利己嘅事都有嘅。阿盧生啊，唔好咁樣啦，我真係好難做。先生，睇你嘅樣你都幾聰明㗎嗬？咁我係幾聰明㗎。如果你有時間咧，就唔好出街咁多，翻屋企咧食多幾枕頭諗下，點樣可以保住間公司好過啦。請問你係邊位啊？我係姊妹嘅朋友，佢今晚包咗呢度請我食飯。你依家騷擾緊我哋，你知唔知你好冇禮貌？陳志，我哋出去傾。我哋又出去傾。揾我面睇你。行得啦，手勢都睇錯係。有錯咩？你都幾串嘅噃。濕碎，我咩大場面未見過啫，係咪？你真係要出去啊？係啊。好快翻嚟 ，excuse me。
尖，小心啲。阿邊個啊？唔緊要啦，我同你老細通過電話噶啦。總之咧就我同陳生有啲嘢傾，咁啊你唔好俾人停車上嚟啊，唔好俾人攞車咁得噶，好嘛？有啲咩損失嘅話咧，全部我孭晒，唔使擔心，好嘛？係盧生，你4個嗰邊睇，你跟我嚟。生，你哋慢慢啦。老奶話：你又搞乜鬼啊？好嘢，我介紹個朋友俾你識，我專程喺外國請佢翻嚟噶。Ladies and gentlemen， Alan 呢喺佢磅數入邊係從來未輸過。今日我派佢代表我同你1對1公平決鬥。因為我就同你打，我同你磅數根本都唔啱嘅，贏咗都俾人笑啊！黐線嘅，就係要呢下啊嘛！你睇下，如果你輸咗俾佢，好好笑啦！老奶話：你長大啲啦。Let the music for me. No problem. You have no choice. 咦？點解戴拳套打嘅？黐線嘅你都打爛隻膠而家，我想打人陳子午咋，想打死佢啊！戴住個拳套打人痛唔痛㗎？唔痛，你射中一拳啦，冇咁傷咁解咋，有排你暈添啊！睇頭。放音樂。 Try to knock me down any way you can, but no dirty tricks. They say you're a great fighter. Come on. Look, they're not gonna let you leave here without a fight. You asked for it. You ready? Of course. 一嚟俾佢撳住嚟睇添。No。Alan 而家試緊，我想睇下陳子午啲拳有幾重。Wait. Good. 打換拳套嘅，呢啲叫讓賽，由4安士換到12安士，足足讓咗8安士，證明陳子午啲拳唔夠重。I've come a long way. I don't want a short game. 每一個拳手練拳嗰陣，都有屬於佢自己嘅音樂。到正式搏擊嗰陣，呢支音樂就會變成佢嘅節奏，而節奏就會變成步伐。睇下陳子午而家完全亂晒㗎，佢俾 Alan 嘅 rhythm 捏住嚟走㗎。哇！老細你講咁叻，點解唔去打嘅？係咯。我自細同陳子午就練拳練到大㗎，不過次次打親輸俾佢，唔練啦，我轉行讀拳。讀拳同練拳有咩分別啊，老細？分別就係講咧，我就天下無敵；打咧，同你哋一樣，無能為力。
陳展嘅步伐不嬲都好 fit 㗎，點解咁嘅？一定係淨係掛住住我公司，冇練嘢，啲步伐生疏晒，抵死！打拳打到發晒懵，呢次一定輸緊。Good hit, but not enough power. Come on. You okay? You win. 打我哋啦，明次死未？喂，老細，趁佢暈暈地過去踩佢兩腳嚟。係啦。我同你哋講過幾多次啊？男人大丈夫做嘢光明磊落。你而家細個打個冇晒力嘅人，你哋好開心咩？你好威咩 ？You're good. 哦。My job is done. It's good. 陳天五，點啊？冇打親你啊嘛？我而家輸咗，你好開心啊？本來以為係嘅，而家唔知啊。要幫我 call 人嚟啊！唔玩啦。點啊？講我啊！你一路喺度啊？你叫我喺呢度等你啊嘛，見唔到你，咪落嚟揾你咯。一定係佢哋人多蝦人少出茅招。冇，一個對一個，我真係輸咗。
輸咗咪輸咗咯，輸下咪慣咯。講笑啫，最多聽日咪練翻拳打完佢哋啦。拳係要練，但係練完係用嚟打翻贏嘅。唔係打完咪咁過嚟做咩啫？人生健體，頭腦都靈活啲。講真嘅，我好耐都冇練嘅。哇！你屋企咁大個健身房，好嚟擺㗎？一個人練嘢好悶嘅。好，我陪你練啦。對我咁好做咩？係咪有錢啊？你阿連卡小嘅樣幾好睇。啊！我頭先見到你嘅樣咧係好穩陣㗎，一定係你穩陣所以輸咗，係嘛？誒，試下幾好。你啊，唔化衣裝，着啲衫仲靚。今日唔好翻公司好唔好？唔翻工去邊啊？你應承我先啦。你講咗先。你應承我先啊！好，去邊啊？去玩咯。是記憶沒法可承載，是昨天沒法更期待，模糊地描畫着將來，明白這幻覺便叫戀愛，就似生命裏的潮漲，令那海岸緩緩擴張，再讓我與你悄悄遇上，能用愛去印證世事無常，猶如流星更改方向，讓你我猶如奇蹟終於趕上，有如地闊天長。我怎相信來夜方長，緩緩流水更改方向，讓你我戀上，終於趕上，終於也眼前已變得沒法想，但這柔情令海和天遇上。像眼睛下了一場雨，用兩手沒法可留住，流着淚來尋覓歡愉，難道你像某場流星雨？是那些愉快的時間，令你鎖在我眉宇間。無論這個世界再耀眼，難及你轉身一閃的璀璨。猶如流星更改方向，讓你我猶如奇蹟終於趕上，終於也有如地闊天長。我怎相信來夜方長？你中唔中意我啊？吓？我覺得你個人，我係問你，究竟中唔中意我啊？其實我哋兩個係一齊嘅。唔好講地啲嘢啦，中意一個人咧，最多只係講5個字。我中意你，我唔中意你，我愛你，我唔愛你。鬼整你咩？入嚟冇聲嘅。咁缺水喎，好殘緊影啊！情愛就好像一串夢，夢醒了一切亦通。
或者是你天生多情，方給呢個愛情嚟到戲弄啊！唔好煩我啊！而家個心好亂。講單嘢你聽，你仲亂啊！咩事啊？你台灣個龍一嚟咗揾你啊！咩？佢一嚟就叉住我條頸啊！好在面懵心精人醒目，插得掂佢啫。嚟，跟住就醉成咁啊！我諗我真係辜負咗佢。切，講愛情啊嘛，講同情咩？你記住啊，你對佢越好咧，就真係對佢越衰。仲有啊，你同陳子唔嗰單嘢未搞掂之前咧，千祈唔好俾佢見到你添啊，咪有排煩啊！哎呀，你嚇仲飲？哎，不要拉我啦！你去邊啫？去廚房啊！廚房？喂！你揾乜嘢啫？我要酒杯，我要酒杯怎麼？杯我幫你攞啊嘛。翻出廳先啦。來吧，喂。在哪裡？來吧。哇！喺咁天才啊你！好痛啊！來吧。有咩啊你？開瓶器啊！沒有開瓶器怎麼喝？死啊！開瓶器快點啦！誰啊？樓上拜咁仔咧，好拜厭㗎，成日揼地啊，慣㗎。是樓上傳來的嗎？梗係樓上啦，都雪櫃咩？真的是上面傳來的。唔係財，梗係聽到你話佢頂啦。開瓶器，唔好揾啊！好啲啊，就咁飲住先啦。嚇！出嚟啦！出嚟啦！你點啊？我一定要同子午講清楚。一個遊戲之所以好玩啊，完全因為個過程。答案一揭好咗咧，就當堂冇晒 feel 噶啦。唔會㗎，我知道佢都真係中意我嘅。你知唔知啊？佢冇返工，陪我去玩。我日頭見完佢，我夜晚就掛住佢啊！我好似變返一個細路女咁，好錫佢，又好想佢一樣咁錫我。無論我見到啲咩靚嘅嘢，我都好想買俾佢。無論發生啲咩事，我都好想話俾佢聽。我覺得我而家好幸福，好幸福，同埋好凍。真係好似談緊戀愛喎。揾咩啊？我要喝 sake。紅酒未飲完，飲咩 sake 喎？我要紅酒，我要 sake。得，我要 sake。你出嚟。我要 sake。唔該，姐姐，攞啲 sake。我要 sake。嚟啦嚟啦！哎，要不我們先來猜枚哈？猜乜鬼嘢枚啊？夜總會咩？你估？嚟，唔好搞咁多嘢，趕時間啊！就咁對啊！嚟，一人一半。好大杯。大杯，咁啲啊！嗱，我先飲為敬嚇。哇，你喝那麼猛，會喝醉的啊！哇，你唔飲啊？一、二、三，冧！哇，係！好咗仲識嗌。我而家喺我度好安全，你放心。
我俾翻你同佢講。Gloria， 阿姑 ，Gloria 係我好朋友嚟。係。哦，因為就係你話扮我嗰個女仔啊？係。幾似喎。原來你一路已經知道咗㗎啦。即係你呃我。係你呃我先。即係我覺得，好似喺埋一齊嘅日子裏邊，你好錫我，對我好好。嗰啲都係假㗎。其實我哋呢排幾開心咯。你中唔中意香港嘅啫？如果中意，你可以留低。你當我係乜嘢啊？你其中一個女朋友啊？我執到個玻璃樽嚟到香港見到你，我以為童話故事係真㗎，原來都係假㗎。嚇？唔係啊。不如追翻佢啊！唔使。小姐，我們上次不是見過嗎？你也是回台灣啊？對。香港好不好玩呢？還好。哎，我買了很多東西，你買什麼東西沒有啊？我買了一個故事。你也買了一個故事啊？我也買了一個故事哎。昨日已經頒布咗最新嘅香港環保條例，香港將全面禁止使用非降解式嘅發泡膠。消息公佈之後，勞氏化工嘅股票急幅大跌，由最高嘅6.8跌到得返1.2。個個大股東都爭住出貨，啲股價咧就越沽越低。係咧，陳生，你點知道呢條例今年會通過嘅？遲早都會立例管制發泡膠㗎啦。仲有銀行貸款方面咁點啊？細節嘅嘢你哋自己去研究。Mr. Chen, you shouldn't buy a company that's going down the drain. 彼に仕返しをするだけのためにこの株を買うわけにはいきません。そんなつもりじゃない。仲有啲咩聽日先至傾？不過陳生，收購勞氏嘅 project 等住你落實㗎喎。今日到此為止。落紅不是無情物，化作春泥更護花。你噏乜嘢啊？化作春泥護花更護。得啦得啦得，係咩意思啫？我都唔知。跟你咁耐都未見過你咁嘅，搞到成地都係紙。係咩就咩啦嘛，唔好坐喺度咩啦嘛。你講咩啊？咩咯？咩啊？你咩咯？你唔好走啦，你唔好煩我。好，成廠都係紙，你咪慢慢搣咯。
你點入嚟㗎？叫入嚟㗎咯。老爺啊，報警，佢實會阻止我㗎喎。打電話啦。哦。我都話啦。你嚟做咩？你搞冧我老細間公司，累到我哋就嚟失業，所以我哋嚟教訓你。Mr. Chen, I heard you're back in training. Yes, I am. Rematch? Mr. Low sent you here? Mr. Lowe's broke. It's not about the money. No, no. You got no choice. You really enjoy fighting, don't you? Only with the best. 越嚟越 friend，究竟喺度講乜鬼？細細個啊唔肯讀書啊，而家唔明。喂，究竟係講乜鬼喺度？唔係啫。Rules? No rules. Anything goes. But no dirty tricks. You like white? Are you sure? I'm sure. Good training. Wait, wait.咩事啊？問你有冇事英文點講啊 ？Are you okay 啊？Are you okay? Okay, okay.
Coming. Ready? Come on. Are you ready? Come on. Don't worry. Be happy. Let's finish.
唉，冇事。你贏咗？輸咗啊！點解啊？我重佢咁多，如果同磅嘅話，佢一早就打暈我啦。哦，睇人哋有冇事啊？喂！哇！你成個火水味嘅。係啊，少爺幫我開燒間廠啊！咁就好啦。好咩啊？我哋嫌疑最大，要坐監。死啦！佢搞嘅大鑊，睇住老闆。地賊佬捉到，實坐監啊！死啦！番茄，嚟，喂，你肯定俾啲人走晒㗎啦。查燈 check 咗啊，冇人啊，走晒啦。嗱，呢一封咧，我俾我老豆，你同佢講聲，我好愛佢。呢一封咧，我俾陳子吳，你同佢講聲，我好鬼憎佢。好。呢一封咧，俾差館，你哋唔使坐監，我孭晒。哇，老闆，你孭晒，我唔使坐監，你坐監。我都唔使坐監。謝謝。我要同陳志唔攬住一齊。老細啊，唔好會死㗎。點解咁冷眼㗎？唔緊要，都死啦，盲又點啫？再見啦 ，Mary。盧乃華，你又搞乜鬼啊？陳子吳，你玩時玩啊嘛，做咩玩咁大啫？我老豆而家趕咗出董事局啊，我乜都冇啦，失時間啊！失時間。老細啊，你千祈唔好有事啊！老細，你有事我係點啊？嚇？你哋點？係咯！好啊，你哋。哎呀，老細，得唔得啊？唔知啊。而家咧？啱啦。眼冇事啊嘛？對我咁好，你咪想我死嘅咩？我同你講，其實發泡膠係一啲都唔環保，政府遲早立例管制。冇錯，我係想收購你間公司，不如而家我哋合作啊，生產一啲再造紙，咪幾好，一樣啫。你要咁好死？我哋自細讀書嗰陣咧，你成績一定要好過我，做嘢你一定要叻過我，追女仔啊，你一定要爭贏嘅。你最衰係乜嘢咧？哦，你追到之後你唔要噶，原來你唔中意佢噶，憎到你死啊！我一直憎你啊！你憎我乜嘢啊？我憎你笑咯，我憎你一生出嚟咁有錢咯，我憎你個名啊，男人老狗奶華咁。最憎你嘅就係追咗我初戀情人莊麗珍。嚇！原來係莊麗珍啊！啊！喂，我追唔到佢喎，佢嫁俾邊個？嗰個叫咩名？班嗰個羅耀輝，唔知打個咩啊？腳個粗頭就低。哇！我哋鬥咗咁多年，我哋居然冇分別認真談過戀愛，冇真正中意過嗰個女仔。係啊，你臨點火，你咪叫 Mary 嘅？黐線！你好大聲添噃！我收過你哋嘅請帖㗎，冇咗下文嘅。冇訂，所以我自己縮沙。我 Mary 真係好邪，我哋喺埋一齊嗰陣啊，好快樂嘅，日日都笑㗎，好開心啊！冇啦，追唔翻，後悔啊！後悔咩用啫？而家啲耳紋去邊？揾唔到。喂，過嚟同我沖涼。喂，你自己做乜嘢啊？我又講錯乜嘢啦？哎，老團長，你又不回來了？太公開了，公開了不好你嘅。你丟！來，你丟開！老團長，來，在看什麼？想出去念書啊？想出去看看。
等女儿长大喽。爱情是会令人长大的，你不用硬来的，不要强迫自己去忘记它。越逼得紧，你就越难忘记。过一段时间，某一天你洗洗澡，听听音乐，啊，突然间想起他，那个时候啊，你已经忘记他了。你女儿笑起来好漂亮。阿婆，阿婆，哎，阿婆，你去哪里了？吓死我了！是不是我很担心？我对你好，就是代表对你不好。啊？我喜欢比较大的男孩子。我是比你大啊。我说这里。这里。如果我做你女朋友的话呢，不出3天一定把你氣死。我諗多陣就明噶啦。唉，擔心死我，嚇得死人噶嘛，真係知唔知啫？啊，呢個頭髮咁時髦，梗係伯母頂啦。Elva 係我嘅好姊妹嚟嘅。係。啊，你對我咁好，不如做埋我家姐啦。哎呀，正啊！咁我咪做埋佢阿媽？唔係啊嘛？咦，好喎。媽仔，媽仔，唔係女，媽。想不想我？我好想你哦。喂，去哪？不，不。原来欺负我女儿的人就是你。不是我。不是你是谁？我女儿以前很喜欢笑，很有笑容，自从回来到现在都没有笑过。你知道我这个做爸爸的都心疼吗？我问你，你对她做了什么？我从来没有对她做什么。没有，她为什么会这样子？你给我跟她讲几句话行不行？你别叫你等你不要挑衅，你让等以后你别避免哦，你不要排华哦。我听不懂你讲话。他叫你走，不要赖在这里，走。阿布，阿布，回去啦！阿布啊，回去！我，哎，说开吧。没事的。我的侄女你都敢欺负？老岳，
今天我就坐在这里，看你能不能过去。你睇下你老豆幾英。啊？四伯，四伯，你冇事嘛？四伯，四伯，你没有事吧？没事吧？我不是你四伯啦。你就让我跟他讲一句话吧。讲什么讲？不要讲啦！阿布，你聽我講啊！講咩？講咩？阿布，不要叫！阿布，不要叫！阿布，搞你啦！你唔驚死人？要麼你把我打死，我只是想跟他講一句話。好，你要講什麼？講給我聽，來。來，要講什麼來，要說啊，講啊，誒，講啊，你咪執執啦。好啦，我聽個講聲未呢個啦。你嚟做咩啫？你留咗套衫喺我屋企。呢啲衫我大把。解咗你最中意嘅臘味飯，不過凍咗，煮魚粥會好食。你一套救心，一煲臘味飯就想氹翻我啊？仲有，過嚟睇下。每一個我都寫咗嘢喺入邊。寫啲乜嘢？我中意你，我掛住你，每一句都唔超過5個字，寫到我手指都損晒。其實使唔使咁麻煩啦？你每個張塞啲1000蚊紙落去，我已經好感動嘅。你快啲大聲啲講，你究竟中唔中意我？我中意你。要幾時開始中意的？偷我卡片嗰陣時開始。見到流星插住我褲袋嗰陣時，你許咗個咩願啊？已經實現咗咯。你哭什麼啦？搞你啦！親他，親他，廣東話叫嘴葵，嘴葵。你是？我是小军啊。小军，我認識你嗎？我一直住在你隔壁啊。真的？那太好了。好什麼？天氣很好。哦。你睇下佢哋。嗱，呢條村啲女仔全部咁靚，早知我。你死啦！介紹個女人你識啊？我養個海豚啊！邊度啊？阿波！Action！第3，check 下美國喺日本嘅海軍基地。乜你唔係同佢甩咗嘅咩？散咗。散咗啊？散咗咁點算啊？有巴士啦，有小巴，有的士，仲有小巴添，係咯，好笑咩？非常之好笑。哎呀！我這裡痛。
嗱，你中環醫上抗立 P， 我又上科寫立科。炳頭有冇留低咩線索啊？雷球軍 ，Sunny Smile， 點啊？有咩頭緒啊？嗯。哎。你轉邊度啊？你轉邊度啊？你再轉手段啊！